平時咧，佢知道影相影 video 咧，佢望住咧就唔理你㗎啦。點講啊？即係定格咯，唔再玩緊佢玩緊嘅嘢啊嘛。你都唔睬我哋啊！轉身睇緊唱歌。嚇！你睇緊乜嘢啊？何之恒？你睇緊巴黎啊？哎，唔搞你。真係啊！唔搞你，做咩？哇！快啲！你快啲收拾翻個殘局去。嚟！哎呀，你識跳未啊？但係佢隻眼仲係望緊嘅喎。你仲係睇緊巴黎㗎？不如坐翻好少少啦，嚟。坐翻好少少先，可能坐得唔舒服。係啊。好啦。好舒服啊！繼續睇緊啦。哇！對眼都唔眨唔理我哋啊〜